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點解食雪條咁爽，曬下太陽又咁舒服噶？呢個就係陰陽啦，凍嘅屬陰，熱嘅屬陽，萬物都離唔開呢個道理。朝早陽氣足而活動，夜晚陰氣盛而休息，作息順住陰陽先唔會攰。我淨係中意食凍嘢，薑茶辣辣咁，好難飲噶。西瓜屬陰性寒，薑茶屬陽性溫，寒熱調和先唔會傷脾胃。陰氣太盛就會畏寒，薑棗茶補陽驅寒。玩到攰未啊？食啲你休息下啦。原來玩得太興都唔得，陰陽要平衡先得噶。陰陽平衡，身體先健康。生活入面隨處都有呢個學問，順應陰陽，知行合一，守護身心安康。